嗰日真係嚇鬼死我啦！我爭啲火燒屋啊！你知唔知啊？我開咗爐要去煲水，但係我轉過身唔記得咗喎，仲出咗門添。12個鐘之後返到屋企，一開門，咦，做咩成個屋企熱到好似火爐咁嘅？衝入去廚房一睇先知道，啊！我唔記得咗熄火啊！個煲已經燒到黑晒咗。嗰一刻，我腳仔成個軟晒，心入邊度諗：點解我會咁㗎？我以前從來都唔會咁大頭蝦㗎嘛！仲有一次，着好鞋，個袋拎好，準備出門咗，但係死都揾唔到抽鎖匙喎。跟住由房間開始抄出廳，揾遍成間屋度，急到出晒汗咗，最後先發現鎖匙已經插喺個門口。嗰一刻，我亦都呆咗，我就問自己：點解我係咪真係呆咗？大腦開始退化？後來我先知道呢啲唔係粗心，其實呢啲係更年期嘅前期，荷爾蒙開始大起大落，雌激素開始亂晒咗，直接影響緊我嘅大腦點樣運作，所以我先會發生講向公司啲說話講到嘴邊啦，突然間都唔記得正常。公司開會開到一半嗰陣，開始斷斷續，唔知自己講到去邊度，有時仲會連 deadline 都唔記得，搞到工作爭啲炒大鑊。後來我先知，原來呢啲唔係我頓咗，唔係我唔記得，而係身體響度好大聲咁同我講：你要停一停啦，你要開始照顧自己啦。姐妹們，我想俾你知嘅就係呢啲大頭蝦冇記性，其實好可能係身體開始俾緊我哋自己一個信號，同俾我哋知已經着緊紅燈咗。如果早啲識得聽呢啲信號，早啲調理，唔單止可以 keep 住份工，家庭唔受影響，仲可以揾翻以前嗰個精明同埋叻嘅自己。就算公司打算升你職，俾你做 promotion 啊，你都唔會驚自己可唔可以應付而唔想接啦，係咪？如果呢一排你都發現自己成日好似開始唔記得嘢，大頭蝦，留個忙字俾我啊，我 send 你一份更年期職場嘅自測表。我希望你唔好似我咁樣要差啲火燒屋先驚到開始正視自己身體嘅變化。我係珊妹，關注我，陪你輕鬆度過更年期。